而家電車真係太智能啦，我都好想用翻部電車啊！但係一諗到要整個充電位呢，我就頭痛啦。買個車位嘛，又要成10幾20萬，我租車位1年先個幾千蚊，計落條數都夠我租成20年咯。家姐，你用講我媽嘅算盤計數嗎？而家係新能源時代啊，無論咩時代都好，咁錢就係錢嘛。以前齋有車，我最多咪搏下睇會唔會食牛肉乾咯。等我話個驚嚇嘅數據俾你知啦，你知唔知啊？2018年全國得261萬架電車，舊年已經飆升到2041萬架啦，到今年年中已經衝到3689萬架啦。呢個勢頭仲係幾何數據咁上漲喎！哇，咁誇張，咁即係周街都係電車咯噃。呢個唔係數字，而係一個信號，即係話以後唔係有車就一定要有位，而係有車就一定要有充電樁。你諗下，一個停車場有幾多個位可以裝充電樁？以後揸電車嘅車主係咪要爭崩頭先可以搶到一個充電樁位？咁又係嘅，我屋苑樓下最近都好多人裝到充電樁喎。就係咁講啊，車多位少，個價一定會水漲船高。你諗下喎，你個車位咧而家覺得十幾萬好貴，以後你捧住錢可能都冇位買啊。咁你諗下喎，你嗰個車咧你可以出租噶嘛，你可以揀齋泊車嘅人嘅，或者租貴啲租俾一定充電嘅人嘅，話事權喺你手上啫嘛。咁都俾你講到，即係照你咁講法，我買個車位就相當於係買個充電自由，仲加埋個收租神器添喎。Bingo， 所以你話珠海嘅車位市場投資高唔高？而家市場啱啱起步，水位深啊！得，俾你講到我心喐喐添，我而家即刻去研究下珠海車位投資先啊！咁就啱啦，為你嘅充電自由乾杯！